OK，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嚴。今日咧又玩呢個客簽，上一集都係一樣卡關，呢個地方卡關。我哋應該係第4集，繼續玩劇情點樣快速儲存、快速保存，係都加咗 OK。Go， 嗰邊好似都有風喎。就你啦！飛！好，OK。快開門開門！哦！唔知時間夠唔夠咧？頭先10秒鐘。OK 啊，我呢邊冇準備車天費啦，失誤咗添。這架船喺邊啊 ？Bro， 架船唔係呢邊嘅，啊嗰邊。嘢。失敗咗，因為我計劃到，原來我嘅撤離點就係前面，唔係嘅撤離點，即係我呢兩個攞完之後，我係要呢邊，咪再試下，都係唔放車，對自己有所以快啲快。Go。架車好似冇乜問題。我睇到咗呢個汽車加速噴射都 OK， 非常之有用，駕車作弊。差啲冇嘢，前面我見到啦。OK， 終於有冇嘢？我連個位都冇影咗，搞掂！哇，個直升機都嚟埋，咁差唔多。雖然啱啱好啫，我都 OK， 好嘅。落雨，真係靚啊！而家我已經係呢個咩嚟㗎？鋒芒不露嚟嘅。我架新車好似唔俾揸，因為仲未裝，仲未砌，冇新道具，乜都冇，跑步機壓力。你正在尋找一個光明的未來，選擇兩唔整嘅嘢。眼鏡 OK 好我記得呢邊好似有嘢，咪前面我咧。好似一個香蕉，值錢嘅香蕉，唔知會唔會查身？冇咗。OK 啊，升級一下我哋啲道具先。升級啲咩好咧？乜料？無啦啦唔俾控制。
靚嘅呢個地方，裝修咗呢個地方。炸彈、散彈啦，傷害射程。數量傷害噴火器都多啲啦，因為炸彈都要俾多。搞掂 ，OK 新嘅招式。期待已久嘅乜乜乜，屆時還有小賣部、冰淇淋車同埋音樂團。洛克力呢個係咪力咩力民兵團按慣例進行年度遊行。晚會結束時咧會放煙花，所以有咩用咧？晚上好，我係乜乜乜嘅一個員工，近嚟聽講咧有個叫做戈登身上嘅藝術品俾人偷咗。吳先生聲稱咧，誰係一個偷畫嘅主謀，係一個乜乜乜，聲稱誰知道，但係佢唔希望牽連到警方。戈登的保險帳號近排給我們帶來一些重重壓力，為維護我司利益，盡可能低調並迅速地把畫找返來。根據我們的情報咧，畫淨係匿埋喺個碼頭嗰邊。我知道戈登一定都有同你合作，你可否幫我？咁咧就都係由下解到上先啦，望下有冇啲解漏嘅。冇解漏嘅 ，OK， 我哋就解呢個，呢個。哦，唔係，係呢個先啊。嘿，聽說你有2把梳子，你能幫我一個小忙嗎？如你所知，碼頭上正在施工，要建立啲咩新港口、新港區，到處都係高端工具，我需要其中一些工具，下次好給下次一次工作做準備，你能幫我偷或者收集嗎？俾我哋開始啦，整裝待發。好，去攞一啲新工具。今次我有呢啲毛一定咩？整裝待發。有冇係咩？有冇就係呢啲需要新工具，準備下一單生意去幫佢哋揾工具啦。然之後咧，又主要目標都係偷嘢啫，唔使驚嘅。咪鬥速度就 OK 啦。咁我慢慢行先。呢個地方真係幾靚啊！而成個地方最靚都唔係呢啲。之前有個地方炸頭個地方嘅隔離。隻威哇咁嘅呢個咧範圍又係一樣嘅玩法。我應該要重嚟先 OK。哎呀麻煩！即係我要過去嗰邊，然之後嗰邊拎落嚟。下面有一個，前面有一個。我喺邊先？呢邊
飛咗落嚟呢邊，飛過去就 OK。呢邊都要整一整，呢邊應該要整架車先 OK。先放好架車。OK 啦。呢個係邊度咧 ？OK 呢次。有冇啲可以幫我加速嘅嘢啊？邊啊？我呢個字拎完就行出嚟，跟住就衝到去，哎，好彩有第二個，衝到去對面嗰個建築物，呢個噴射汽車真係少。OK， 下一個係邊咧？我選任務。我選，我都係唔選啦，我驚。1、2、3，起碼我睇錯。馬，我是馬，那咁只能咁喎。嗰邊即係我要開架船。飛拎再飛拎再過嚟先 OK。計劃有變，呢個咁靚，13，Oh my god，真係靚，張水有變。呢個應該唔使拉橋。計劃有變啊！哇！船都有噴射，我覺得有啲慢。我都懶得搞，嗰邊就有一架車飛過去。哇咁快！哇嗰個Bro 真係成日表行，佢已經準備好嘅計劃。拎嗰邊拎完就翻返，哇剎唔住，剎得住，快速保存 ，OK。啊！什麼地方？幫我點解？即係就好喎，我凡事先做得咁好，令到我哋呢時候 ，Oh my god！呢咁，令到我哋呢時候而家話揾錢都難。啊！唔係啩？你咁廢車 ，bro，哎呀，再一次，
似會失憶。快好快，個噴射機好爽啊！我覺得好快嘅方法。好爽好爽！呢個波又好快，啲車都多嘢。Let's go！ 哇咁嘅架船 ，OK 啊，完成任務。Yeah！ 哦，咩嚟㗎？哦，唔知咩流，哦披流膜，我有新工具。哦，咩嚟㗎？手槍，哇，仲未唔準添。升級一下我個手槍仔，有槍啊！雖然都有散彈槍，不過太垃圾。我覺得只能加子彈。OK， 新任務，可能有啲起色。見難嘅任務，呢個啱啱已經讀咗，我哋就開始啦。而家要做乜咧？係要幫我你揾翻啲畫，又係呢個碼頭，失而復得。今次我有槍，雖然冇乜用。哇，講嘢，我而家冇嘢數翻4個人，有啲難度。我已經做緊，用翻我呢個噴射機嘅方法。喂！哇！嚇死！我講嘢都講錯，仲打雷嘅，好勁勁喎，唔關我事。但係而家個喺邊？Bro， 好似唔使加速都 OK 喎。不過而家有個火警報有啲麻煩。邊啊邊？咦？好嘅。上面，哇咁好喎，不過好似唔使快速咩，所以慢慢拎都 OK。因為佢冇個咩。正啊！錢啊！好似都冇見攞錢，我都懶得理啦。我探索新地圖咁懶得拎錢。份火災定係慢？
起火個火災要搞我食飯。喂，呢個一定係，bro， 你同我。邊啊？咩？搞死！我嘅切離點，哎呀 ！Oh my god！ 死啦！衝啊！Yeah！ 喲，靚嘢！哇！裝修得咁靚，哦，正啊！呢個先係屋企嘅樣啫嘛，未打過嘅思維。呢度都有小盆栽，我唔要小盆栽。呢個咩嚟㗎？茶杯都唔要。所以屋企有啲樣。但呢個咩？等我試。嘿，丟失的藝術品，幹得不錯啊嘛，不過俾我燒爛晒。因為任務嚟㗎，你猜怎麼着？你把碼頭弄來的 GPU、GPS 系統我哋發現咗不久前嘅坐標線索，引佢係呢個咩嚟㗎？真係唔識到啊！荷力羅克島嗰邊咧，好似有魚類加工場，即係有啲能量飲品，然之後乜乜乜嘅稱號，我 BT。我之前點解冇上到咧？我女最中意飲呢啲麩甜冷梨，簡直無法自拔。我已經到咗呢個島，不過俾人破壞咗，不過幾靚下，實景比圖片更加好。不過我唔習慣用手機，咁嗰度大部分地方都唔開放，呢度啲人都好似唔想答問題。好咧，查出你嘅資金去向，查下呢個 BT 電腦公司。然之後就我唔係電腦公司，係公司的電腦。然之後希望有，指不定有新發現，希望你能幫我呢個網啊偷電腦。冇險得問，呢個就等下一集再講啦。呢一集都幾快下，冇卡關，爽。Let's go， 偷電腦。好似唔係偷電，我偷電腦真係偷。乜的電腦？嗰度好靚咩？嗰度都唔係好靚，望下先。哦，咁多嘢 ，bro， 有線 ，OK。計劃好啦，呢邊，再呢邊，OK 啦。又話解壓遊戲，一啲都唔解啊！之後會玩毛嘅地圖同埋都會玩你哋之前網上見到咪架車，主要就係示範俾你睇下，超抽象示範。呢邊咧就有個藍嘅嘢，就咁啦。咁呢邊咧就有個譬如咩蜘蛛俠啊，或者主要係一個人形喺度啦，然之後就開一架車飛一下撞過去，好喎，作弊，唰咁都得？
好喎，今次又嘣我，真係服咗。我要揾個大啲嘅嚟打先，就呢個咯。嘿，嘣啊，型啊！再嚟多一槍，再換個散彈槍。OK 唔玩。OK 啊 ，OK， 好。鬧鐘探索地圖啦，冇得探索欲望，都係探索一下收集啲錢啦。我都係想升級一下我個小心情。呢一集水視頻就水喺啲探索嘅地方咯。呢度有咩嘢先？我都要探索多一次水啊視頻。乜值錢嘅嘢？掂，燒天花板就有啦，我覺得真係，哇！呢個遊戲地圖整得咁好，一定要尊敬一下你嘅創作人。你一粒一粒咁整得幾辛苦。邊？咦？咁少錢？嗰啲值錢嘢咧，啊！俾我出嚟呢度望下，再望下呢個地方。喲，呢個就係嗰個地方。我而家唔拎住先，探索一遍先，雖然冇乜用，我有用嘅，賺下錢。前面兩個就唔探索。探索一下呢啲大嘅地方先。而家我值錢，係咪？我有面嘅。哇！痛嘅。又一部電腦，乜值錢嘢？好啦，好，但今晚我都唔使市場啦，快速開始。下面好似仲有啲嘢咯。唔俾開啊！快啊！一下坐上去，哇！
喂喂，OK， 唔水啦，水完市場啦，呢、個新地圖我覺得冇乜冇問題。呢邊啊，呢邊。Bro， 我就係呢邊。我有片溫。邊？我邊？邊？啊！確認好位置。我先啱。好。啊？哎呀！邊喺邊？啊？換個地方添。我再嚟多一次。今次我應該熟悉少少。喂？見到，come on， bro， 哎呀，好。
OK， 終於 OK 啦。呀，咦，完成咗呢個成就，唔知咩成就嚟？哎呀，話完成1分鐘之內，哇幾快！呢度仲有條紅線，呢度係經過艱難嘅練習啊，一關差唔多都卡咗30分鐘左右。唉，咁我 OK 呢一集都差唔多啦，有呢一集都差唔多啦。雖然今次卡關卡得少，而且順利完成晒。OK， 呢一集第4集就咁先啦。我覺得就係一個冇乜用嘅左輪。呢個拆遷嘅第4集就咁先啦。第5集再繼續搞任務啦。拜拜。